焦點視頻黃法海實戰完機嘅時間，熒光幕見到黃法海師傅。大家好，嗱，師傅啊，今集咧我哋都準備踏入呢一個嘅農曆7月嘅時間啦，咁所以咧都同大家分享下一啲俗稱叫鬼節啦嘅一啲嘅禁忌同埋知識啦。咁啊，每年咧坦白講句都要同大家溫故知新㗎啦，係咪？即係雖然個鬼節就年年都係咁樣，係咪？年年都有㗎啦。咁但係都慎防咧，始終係有啲百厭仔、奀皮仔，係嘛？因為例如上集我哋講過我哋咧就都唔係幾鼓勵大家靈探。咁你知可能有啲人係反對添啦，直情係反對。咁你知可能有啲人即係中意刺激嘅，直情最好就7月就去靈探，係咪？孭咗鑊之後就靜雞雞上嚟揾我哋醫啊乜嘢啦。係啦，揾我醫我都會鬧你嘅。係啊，冇錯啦。咁啊，所以即係都係循例啦。咁啊，始終我哋都有一個責任，就要同大家去講翻啦，係咪？呢啲嘢應該做，係啦，呢啲嘢唔應該做，係啦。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啊！準備收睇真正內容之前，麻煩大家幫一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同時，如果你想睇到我哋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焦點 FMTV 呢個 YouTube 頻道。希望你可以靜心觀賞我哋團隊製作嘅內容。焦點 FMTV 同埋其他子頻道未來將會一直製作更多實用而且具有價值嘅資訊。如果想進一步收睇更多，例如文章專欄、文字新聞同埋線上課程嘅話，請登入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就可以睇到㗎喇。多謝各位。冇錯啦咁所以嗱，今集又要講下啦。農曆7月，阿師傅有咩做得，有咩唔做得咧？嗱，第一件事即係大家都未必啱聽噶啦，就唔好去咁多夜街。係就即係當然啦，政府話要夜繽紛啦。係都係早啲翻屋企啦。冇錯啦另外就話好傳統唔知真定假啦，但係咧我自己經歷過咧，就係真係唔好亂咁拍人膊頭。哦，係拍膊頭咧，即係話相傳有3把火。係咁拍完咧，即係會窒一窒嘅。係嗱，仲有呢幾年都興噶，啲小朋友咧係唔好喺郊外揸架車出去曳曳女曳曳即係嗰啲架車會震嗰啲。係啦。一就係香港法律啦，公共地方唔可以有猥褻行為啦。係。二就係話你係招惹到靈界嘅。係。因為靈界係中意睇呢啲嘢嘅。係。咁你隨時咧就會黐咗件嘢翻屋企啦。係。跟住咧就唔慌唔曳曳啦。係。同埋年年都提㗎啦，就係呢段時間咧唔好去游夜水或者係啲水塘海邊啦。哦。因為靈界嗰啲時喺水咧就會有凝聚力嘅。係。咁好多時你年年都鬧㗎，年年啲水塘梗係交1-2個後生仔嘅。係。大家自己避忌下啦。係。仲有就係各位唔好飲醉酒啦。係。同埋嗰啲軟性毒品大家小心啊。哦，係。咁如果可以嘅話咧，就係可以向法科師傅求一道護身符啦，同埋屋企可以準備啲艾草。哦。艾草可以俾你分啦。係。清緊間屋咁樣。係。咁保護到自己咯。係。有時有冇話啲即係例如啲猛鬼地方不要去咁樣，係咪又係其中一招咧嚇？我驚講完之後啲人好 hyper，即係個個走晒嘅。我哋唔好特登講啦，佢哋自己查到係佢自己責任啦嚇。係。跟住曲線宣傳咗某啲地方嘅，阿黃生講嘅咩都提㗎，推介到時我哋2個上台啦。係。原來你哋曲線嚟宣傳咗2個地方。咁有時有啲人係就真係咁衰嘅，即係鬥氣㗎嘛。係啦，即係你越叫佢唔好做嗰啲，佢越係要去做咁樣嘅。淨係啲老人家鬧咗30幾年，叫人哋唔好游夜水，唔好去邊個水塘。就年年都有人交數嘅，咁都唔使講啦。係，冇錯 ，OK。咁好啦，農曆7月就當然就係呢一個嘅鬼節啦。咁但係同時都有一個節日嘅，就係我知道就叫中元節啊。咁我想問下有冇關係嘅咧？同埋應該我哋呢個中元節要做啲咩咧？其實我哋都係叫布施啦。係。同埋就。我記得2-3年前講過一個 topic 叫做五鬼運財。
係記得。咁咧就當其時就係農曆7月份要幫手嘅。係咁我有個客咧就係差唔多係逼到爆廠㗎啦，即係俾啲銀行逼到爆廠啦。哦係。咁咧就要救命啦，咁啱當其時係7月份啦。係。咁我用過一招咧就係叫做50招財法。係。咁當其時就需要預備啲符啦、衣包啦，就喺十字路口嘅。係。咁啊，當其時喺葵涌某一個近貨櫃場嘅地方啦嚇。係。就嗰個路個煞氣要重嘅。係。咁啊，佢化完之後咧，當晚嘅凌晨咧，3點零鐘咧就有個長途電話，就真係鬼啦，係講英文嘅鬼佬。哦，OK。一輪嘴就係鬧佢啲交貨啊、質量啊，咁啊，即係一輪問候啦，鬧到佢啲基本上謝晒之後咧，就突然間就問佢張急單做唔做？佢直接同客講話唔夠錢。哦。第二朝個客咧就打住7成訂，即係打住啲訂俾佢先。係。咁跟住就俾佢攬過咗咯喎。係。咁我話你記得7月份之前咧要還翻，佢去翻個十字路口咧就燒翻嘢。係。咁啊俾佢大步攬過。係。佢呢招叫做50通財法。係。係啦。哇，其實都幾感動喎，即係十方兄弟啦。係咯，即係呢啲真係俗稱叫抵屌啦，係咪先？俾你屌完有生意喎，大佬，係咪先？最好似就係夜媽媽打嚟一輪喺度交叉嗱，呢啲質量啊、交期啊，點知我要賠錢啊？跟住咧話係咁受咯。對張急單你做唔做啊？係。都唔夠錢啊！咁啊，我聽日改訂俾你先啦。又俾你攬過。哇！真係眼濕濕啊！聽完都真係。係啊。即係咪當然啦？俾人乜嗰陣都眼濕濕嘅，係咪先？係咁俾人鬧。係啊，冇錯。俾佢大步攬過咯。係。咁但係係啦，起碼就即係大步攬過啦。學阿師傅話齋係嘛？咁同時，咁我又好奇問下啦，可能有啲客都問，其實有時例如呢啲喂咁急嘅，頭先你講呢個50嘅法事咁樣。係。有啲人話：喂，係咪好似碌 credit card 咁樣㗎？或者甚至乎係有冇副作用㗎？師傅嗱，如果講緊招財咧，你平時你要有福德先得啦。即係好多時鼓勵啲人平時你有布施㗎嘛。係。咁你好多人會驚話你做法事會唔會係OD 咗？係啦，或者係預知咗？咁你唔係話就咁做完算數㗎嘛？你平時要枕住有對社會有功德先得㗎嘛。係。否則你個法用下你都冇有啊，都唔靚㗎。唔係我講到話，我哋玄學法科其實就係幫人哋解決個搞掂個 engine 啫嘛。係。你都有先得㗎嘛。係。有你嘅能源就係你嘅善業咯。係。你冇善業嘅你冇有你都行到落去。係。冇錯，所以其實有時大家即係樂善好施。我覺得都要醒啊！即係唔好諗到就係話，喂，係咪碌 credit card？咁你都要諗下，究竟你自己平時係點咧？係啦，係嘛？因為頭先都有講過，有啲時尚上嚟會問話自己財運，咁俾我問多幾問，錯都幾錯。原來出嚟做嘢10年咧，冇養過父母嘅。咁你冇養過父母，又學咩人講財運咧？係。你對個社會冇擔當，對屋企冇擔當，你講咩財運咧？係，冇錯。咁但係我又想問下啦，即係都要講一講嘅，我覺得都係一個警世嘅作用嚟嘅。咁老實講句，有冇即係會唔會有時有冇一啲例子，可能都聽過有啲人真係喂，農曆7月啊嘛，係嘛？我就揾啲即係邪嘅靈界嘅幫我咁樣其實有嘅，應該3-4年前咧喺我哋其中一個分台啦，怪談係嘛？係。咁我講過就澳門有聽過一個叫燒鵝陣。燒鵝陣喺7月13做嘅。係。咁喺舊葡京嘅十字路口咧，就踏入子時咧就係有溪錢啦。哦。各個方口一日動一隻燒鵝啦。係。咁搞笑。跟住就派街坊啦。當晚做完之後咧就爆場㗎啦。哦。最早聽翻啲澳門朋友講咧，就話係阿葉漢叔做起先嘅。係。葉漢即係你知邊位係漢叔啦，即係賭神啊！其實佢就真係賭神啦。真係賭神啊！咁最早係佢做嘅。係。咁而家新一代嘅葡京博彩公司就未必會做呢套嘢。係。即係20年前都仲有呢樣嘢。哦。燒鵝陣
係係係。咁但係有冇其實有冇一啲即係唔好嘅反效果啊？都冇嘢嘅，咁賭場每年都要報銷嘅，有個好龐大嘅慈善基金㗎嘛。係咁呢個就係你食唔食得行，賭業嗰行都要睇你屋企個家運㗎嘛。你係同我都唔必做到嘅。係。OK，咁有時候好啦，有冇話可能例如某一啲人啊，農曆7月就真係特別要小心，即係都唔好咁行啊，師傅唔好講壞人咁樣啊嚇，即係例如係啊，有冇可能有啲人佢可能例如做完一啲法啊，或者佢係唔知學嗰啲乜，佢跟咗啲乜之後，喂，農曆7月真係要小心啊！守一啲禁忌之類，其實就普通人都係嘅，即係如果你話我唔計派別啦，係如果你見到人喺宗教活動或者係球場有啲儀式嘅話，冇必要去批評或者多把口啊。係因為其實我見過有啲第二個宗教嘅人啦，海外宗教人士咧，去到球場咧，硬係指指點點，其實係唔係幾好嘅。出咗事就費事煩啦。係即係你可以唔信，但係你都要尊重，係冇必要去妄下判斷去批評咯。係係，確互實相尊重。係好咁啊！嗱，最後一條少少問題啦嚇，咁可能有一啲嘅觀眾啦，咁佢又冇學法嘅，咁啊可能純粹普通人一個啫，咁但係可能啊確實真係咁啱得咁巧，例如可能佢工作需要嚇，佢啊成日要出入可能即係大酒店啊，或者可能亦都係有時啦，可能真係唔知啦嚇，佢最近係咪得罪人啊之類嗰啲嚇，農曆7月佢特別驚啲㗎啦咁我想問啦，呢一個月份點樣做到第一條防線咧？嗱，頭先講過啦，可以向法科師傅求一啲叫做平安符啦。係另外就係頭先提到啦，可以準備一啲國貨公司有嘅叫做艾草艾條，即係平針灸用嗰啲啊。係可以拎嚟咧，你去完啲敏感地方，揾隻鐵兜化咗佢，你攬嗰個艾草咯。係咁就可以清咗啲唔好嘅嘢。係第三招就可以喺醫治鋪買一張叫做大白解。哦，大白解咁咧就由頭掃到落腳，跟住就化咗佢。係爛咗啲第三招啦，係啦，有啲普通市民可以做到嘅嘢。係OK 嗱，咁希望咧今個月大家平平安安、順順利利啦，係啦，冇錯啦，係啦咁不過當然啦，我覺得呢個所謂嘅平安咧，其實咧係可以控制喺你自己手上嘅，係嘛？即係學阿師傅話齋，係嘛？你唔好亂嚟，唔好亂講嘢啊！做工地嘅朝頭早 check 晒啲機器先，係啦。係如果有預算嘅，咪當報私下街坊咯，係咯。係啊，冇錯啊！嗱，咁希望今集嘅內容可以幫到大家啦。不過當然，如果不幸地有任何一啲什麼事情發生嘅話咧，咁大家都記得可以喺翻熒光幕嘅熒光幕嘅右上角啦，或者影片資訊欄咧，都可以揾到黃法海師傅嘅聯絡方法嘅。有任何疑問嘅話咧，記得盡快請教佢。咁即係。有啲嘢就盡快解決佢係嘛？咁希望幫到大家啦，好冇？咁今集嘅時間到啦，下一集我哋再同師傅再講其他嘅話題。多謝大家，拜拜。多謝你收睇我哋嘅影片啊！我哋誠意邀請你，千祈唔好走住，繼續睇埋落去先，因為我哋仲有一啲嘅說話想同你講。不過講之前都請大家幫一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我哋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焦點 FM TV 呢個 YouTube 頻道。焦點 FM TV 同埋其他子頻道未來將會一直製作更多實用而且具有價值嘅資訊。如果想進一步收睇更多，例如文章專欄、文字新聞同埋線上課程嘅話，請登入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免費註冊成為我哋嘅會員。我哋嘅網站系統每日都會自動向你提醒新嘅重要資訊。你可以睇到我哋嘅網站首頁右上角嘅位置就可以見到登入或者註冊。撳入去你就可以用你嘅電郵地址啦，或者 Google account 或者 Facebook account 去註冊或者登入成為我哋嘅會員。
過程只需10秒鐘嘅啫，快捷而且方便。由於我哋將會推出積分系統啊，所以越早登記，未來嘅積分就會越儲越多㗎喇。希望大家多多支持。仲有啊，去到我哋嘅網站喺首頁嘅位置，大家可以見到我哋已經開始咗焦點專屬嘅玄學家同埋健康專家名冊，只要入到去就可以一覽無遺所有焦點 FM TV 曾經合作過或者合作緊嘅專家聯絡方法啦。當然啦，其實喺每個專家嘅節目入邊，熒光幕嘅右上角大家都會見到有一啲嘅二維碼喺度嘅。其實大家只要掃一掃，一樣可以入到去每一位專家嘅網站專頁，亦都可以直接睇到佢嘅聯絡方法添。焦點 FM TV 邀請唔同嘅專家免費分享佢哋嘅專業資訊，從來都係承諾不會從中收取佣金嘅，因為我哋希望用最客觀嘅角度去為業界作出推廣，同時亦都對我哋嘅觀眾負上一定嘅責任。2024年嘅8月，我哋舉辦咗5週年嘅台慶網聚活動，參與人數接近200人。今年我哋再接再厲，嚟緊嘅8月同埋10月，焦點 FM TV 將會舉辦6週年台慶活動，活動將會分香港場同埋澳門場。今次嘅活動係首次實現港澳同辦嘅歷史性一步。詳情同埋報名方法可以睇返我哋嘅網站 www.fm.today 詳細了解。多謝各位。影片到呢度咧，真正完結啦！麻煩大家幫手支持一下我哋嘅影片製作團隊，呢個支持係免費嘅，只需要點讚、留言、分享就可以啦。如果你想睇到更加多即時同埋有用嘅新聞及資訊節目，我哋建議你立即免費訂閱我哋嘅焦點 FM TV 呢一個 YouTube 頻道。多謝支持。